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麥仔，你係邊個？哦，你係葉葉雲。有鐵啊，我要掘鐵。哇，裏面好深喎。係啊，點解得2嚿嘅？冇啦。喂，你啱啱又唔拆咗嗰個咩嘅合成台？冇啊。嚇，你冇拆咩？冇啊。你冇合成台？我冇啊。你有冇拆到合成台啊？我想問。冇啊。你做嘢做咁懶㗎？仲有夜晚咯喎。係喎，我冇晒火把啦。你咧？我冇啊。夜晚黑好危險啊！救命啊！你冇晒啦？啊，做過，做咗啦，做咗16個。可唔可以俾啲我？等陣，我掘翻上去先。我要攞嗰個咩？夜晚黑嚟嘅，我冇整劍喎。係喎。唔該姐姐，我要整個合成台。唉，搞錯啊！一臨急臨忙就唔記得咗啲嘢啦。唔該姐姐，我想合成一啲嘢啫。俾我打翻一下。OK， 一下。打咗未啊？打咗啦。你用咩打？石膏。有冇熔爐啊？你整個熔爐啊？有冇足夠嘅石？哎呀，跌咗添。跌咗落去啊！食飯。夜晚黑好危險啊！非常危險啊！夜晚黑。我放個鐵喺度。我放3嚿鐵喺度。然之後放啲橡木喺度。啊，暖好多。我哋喺度做咩？差啲又想跌落去。擰個封住先啦。封住佢。救命啊！唔夠木頭用啦。封住呢度。等陣再嚟探險灣度。嗱，封住咗先。你做咩封住佢啊？等陣再落去探險灣嘛，夜晚黑。上面都要封喎。我俾泥土你封啦。嗱，我要掘大個窿啊！呢個係沙。好核突。不瞞你說，真的好核突。好核突係咩意思？即係核突咯。好核突。核突。我可以做到台放咁遠嘅。我可以做一把個咩啊？咩啊？一把鐵鎬。俾我。等等，睇下先。有冇15個火把。火把。俾5個火把你。 Thank you 10個火把啦。你做乜又急咗啊 ？Give me 火把。5個火把夠未？夠啦。唔係嘅話真係唔夠。2把鐵劍 ，OK？ 你整咗鐵劍未啊？未啊。未啊？咁我幫你整埋啦吓。我要擴大我哋嘅臨時居所。OK， 剩翻1個鐵啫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喺度啊。你做乜嘢啊？擴大啦！哇，呢度做咩㗎？你收咗把鐵劍啦吓？係咩？係啦，見到。OK，咁就我哋會嚟掘石頭嘅，所以我暫停啦。OK，咁我哋就即係翻嚟啦，咁就擴大咗啦，咁就不過咧，我啱啱喺洞穴裏面聽到一啲僵屍聲，啱啱聽到啦。係啊，模仿唔到。蜘蛛 ！Oh my gosh，係咪上面咧？上面我驚封住咗喎，唔好整啊！我封住咗。我燒咗一啲羊扒，每人1塊啊，有2塊啊。好危險啊！救命啊！快啲俾我啊！羊扒喺嗰度，我疏。嚇邊度？點解呢度佢會？
做咩啊？自己整開嘅，但係你整啊？我冇整到喎。我都冇整到喎。喂，鬧鬼嚟！ Oh my gosh！ Oh my gosh！ 太恐怖啦！有羊嘅聲音，我家已經扣咗一少少嘅。保險我仲未扣，唔好跑。除非真係有怪咗你啊！家下朝頭早未嘅。未，你聽到僵屍聲就梗係未啦。你聽到僵屍聲梗係未啦。住師傅，你做咩啊？你咁樣會扣機我度喎。真係扣咗。點啊？嚟唔嚟啊？驚咯！裝備未夠齊全啊！我整個盒先啊。嚇？係咪你整啊？咩啊？我嚇？做先咩啊度竟然發出一啲火花。火花？頭先係咁樣噶，好似掘木嗰啲聲啲咧，有啲咁噶。但係我係冇喐過噶，我就係整個箱上。鬧鬼啦！OK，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集會嚟打怪。OK，咁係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鬧。鬼啊！救啊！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撳個讚或者訂閱我。今日咧就係擴建家園，冇錯。咁就 OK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